我哋平時啲片咧，主要拍食嘢啦，不停咁食，咁感覺上咧好似坐喺度拍攝靜態畫面多啲嘅。咁但係如果有留意開我啲片咧，其實我哋都好中意影一啲風景啦、街景啦，咁再加埋啲音樂咧，咁成條片嗰個畫面個質感咧會立體啲啦。咁亦都想分享多啲現場嘅感覺，旅行感覺多啲俾觀眾。而拍攝呢啲旅行嘅畫面咧，我哋多數咧就會利用3款唔同型號嘅相機啦，就係 Insta360嘅 Ace Pro 2啦、X5啦，同埋呢個細部嘅 Go Ultra 啦。因為近嚟咧都拍咗好多唔同嘅場景啦，咁所以呢條片咧就會分享下我嘅使用心得。咁如果你近嚟咧都想揾一部拍攝嘅相機，但係又唔知點樣去揀嘅話咧，可能呢一條片就會幫到你啦。咁另外咧，踏入6月份啊，Insta360咧有一個強勁嘅年終優惠，咁可以咧趁住呢個機會去買機。好，咁首先我哋用1分鐘去快速認識呢3部機各自嘅一個定位同埋佢強項先啦。首先係 Ace Pro 2啦，咁佢係 Insta 嘅旗艦 Action Cam， 我覺得係3部入邊咧畫質係最強嘅，佢亦都配備呢個徠卡鏡頭啦，夜拍功能係真係最強最出色嘅一部。咁 X5 咧就係360度嘅全景相機啦，佢有前後雙鏡頭，可以同時拍晒咧4面八方嘅畫面，咁好適合咧想一次過記錄晒當下四周圍環境啦。咁亦都可以做到咧好多好創意嘅角度啊！咁另外佢有個 app 咧係一個 AI 剪輯功能嚟嘅，所以你唔使驚咧拍咗之後好難去掌握點樣去製作啦。咁呢個我之後咧都會慢慢分享。咁而 Go Ultra 咧就係超級迷你輕便嘅相機啦，佢細到咧即係夾喺個衫領啦，夾喺個帽咧都唔發覺啦。咁主打咧可以解放雙手，好自然咁樣記錄生活嘅點滴，亦都咧可以放喺一啲好微細嘅位置啊，咁啊拍出一啲咧好得意嘅角度。我覺得拍出嚟咧個生活感係好強嘅。首先咧就講咗呢一部 Ace Pro 2先啦。呢部咧係我拍 vlog 用得最多、最依賴嘅一部嚟嘅。咁首先因為佢係一部 Action Cam 啦，咁所以係動態拍 vlog 去行路講嘢嘅時候咧，防震啊、穩定性咧係最高嘅。咁畫質亦都係最靚最 sharp 啦。咁 Ace Pro 2本身咧佢就係主打一個徠卡鏡頭，咁加上佢嘅感光元件好大啦，咁所以喺餐廳拍嘢食嗰陣咧，啲顏色啊飽和度係好高好靚。咁好似呢個酒店嘅 buffet 啦，咁係個好暖光嘅環境，拍出嚟嘅食物咧都幾有食慾㗎。咁對於平時我係展開一啲日常生活嘅 vlog 啦，咁我好少調色嘅，咁呢個幫助就好大啦。另外我最中意 Ace Pro 2嘅位咧就係佢拍夜景啦。咁平時我都成日要拍夜市啊、酒吧呢啲啦，咁我一定帶佢嘅。咁因為暗黑嘅環境咧，佢都可以影到好銳利啦，同埋後邊啲燈咧係唔會散晒爆晒光，咁仲影到咧好有層次、有細節嘅。咁記得夜晚嘅時候咧就要開埋佢嘅 Pure Video Mode 啦，即係低光拍攝模式，佢會減低好多嘅 noise 啦，同時咧提升個亮度同埋細節，而且咧仲可以拍到 4K 60 frame 添。所以總結啦，呢部 Ace Pro 2咧就係我最常用嚟旅行日夜拍攝噶啦。咁因為好似我咁啦，成日要拍 vlog 講嘢啦、行嚟行去啦、拍嘢食啦，咁呢啲咧真係幫到我好多啦。跟住就到講呢部 X5 啦，咁呢部咧係我去完旅行近排咧，發覺係幾有驚喜嘅。咁一開始我以為360嘅相機會好複雜啦，要即係慢慢後製剪接好多嘢。咁但係實際用起上嚟咧，真係比想像簡單好多。咁佢最大嘅好處咧，就唔使一開始諗定個畫面構圖係點啦，你可以拍咗先，之後慢慢翻去剪輯嘅時候先揀角度。咁有好多場景咧都覺得好好用嘅，好似我之前去咗檳城嘅古城啦，佢有一條街咧係唔係好闊嘅，咁但係兩邊咧有好多古宅啦、招牌啦，啲街景係好得意嘅。咁如果用普通相機去拍攝咧，我通常就會影自己感受講嘢嘅拍一次先，跟住咧又要翻轉頭再
去翻啲商店啊，影下啲環境嘅片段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大家睇到一條片一條街嘅個畫面嘅 vlog 咧，其實我要行咗3-4次條街㗎啦。但係用 X5 咧，我淨係行1次條路啫。咁之後翻去揀翻想要嘅角度就得啦。有陣時就拍下自己講嘅嘢啦，有時咧就影下周圍嘅建築，都係之後後製揀翻。咁個畫面已經好豐富，亦都好有現場感。另外就係啱啱咧，佢經歷咗一個曼谷嘅過夜火車啦，因為當時係我自己一個人啦，咁我又要顧住啲行李啦，亦都即係當下有好多突發情況要顧及嘅。如果要攞住好多部機去周圍諗個角度點樣影咧，就真係好唔方便嘅。咁但係 X5 咧就可以拎住一次就拍晒全個360度嘅景觀啦。咁基本上for咁樣嘅導遊咧，真係超方便嘅，同埋咁樣影咧都好呈現到當下喺個火車入邊嗰個感受啦，亦都唔使話周圍左左右右咁不停去影去騷擾到其他嘅乘客。你加埋嗰個隱形手柄咧，咁你可以超遠距離咁樣去攝錄，感覺咧就好似有隔離有個人幫你拎住部機拍攝咁啦。咁成個畫面咧就唔會淨係得翻個大頭啦。另外仲有啲突如其來嘅情況啦，好似上次去曼谷跑步啦，咁本身就係拎住佢諗住影我自己跑步或者個環境畫面嘅，點知突然跑下咧就撞到我 friend 啦。我覺得呢個畫面都好珍貴嘅，只要之後咧喺個 studio 度揀翻你想要嗰個角度畫面啦，我就揀翻我同朋友傾偈嗰個角度，咁就可以咧將呢個咁有趣、咁珍貴嘅時刻咧記錄低。佢電話入邊咧有個 AI 剪輯功能嘅，我覺得可以利用佢咧做一個初步整理素材嘅一個工具啦。咁佢可以分辨到咧邊啲係你喺度講緊嘢啦，或者邊啲係環境。你撳1-2個掣咧，已經可以揀到我要邊啲係講嘢嘅，我要邊啲係淨係環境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好多素材唔知點樣揀嘅時候咧，首先俾 AI 去篩一次先，咁已經可以慳翻好多時間。我覺得對於 content creator 嚟講咧都非常重要啊！咁再加上咧，咁我平時除咗拍 YouTube 之外咧，好多時間咧都有拍到 IG Reels 㗎。咁成日煩咧，究竟拎住部相機係要打直定打橫啦？咁有咗 X5 咧，我就可以同一個素材一齊剪直同埋剪橫出嚟啊！咁所以咧係超級實用啊！而畫質方面咧 ，X5 係支援到去8K 嘅全景攝錄啊！咁當然 4K 咧對大家日常旅行嘅畫面咧都非常足夠。而佢除咗360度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切換翻做單鏡頭啦。即係如果想好似我而家咁坐喺度正正常常講嘢嗰啲片咧，只要切換翻單鏡頭咧，就變翻一個普通嘅相機。咁所以佢整體咧真係超級方便啦，又可以多空間多角度啦。咁對於一個 content creator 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必須咯。最後就係呢部 Go Ultra 啦，咁呢部咧就係3部入邊最細啦、最低調，但喺某啲場景咧就會好明顯睇到佢嘅優勢啊。咁譬如咧，我哋去食日本嘅 omakase啦，環境係比較私密啦，座位係埋一啲嘅。咁如果拎起大相機喺個場景度周圍拍嚟拍去咧，感覺其實係有啲尷尬，都好似唔係太尊重啦。咁而 Go Ultra 咧，佢真係好細粒啦，好輕巧，可以好唔覺眼咁咧擺喺一啲特別嘅角度，同埋超廣角啊！好多時廚師喺你面前解釋啦，或者展示嗰道菜式嗰陣咧，你就咁擺喺度已經影到晒成個環境㗎啦。你亦都可以咧夾喺個心口度啦，記錄第一身嘅視覺。咁觀眾咧就好似同你一齊感受緊嗰一刻嘅嘢食啊！我覺得好有生活感同埋好真實啦。另外咧拍屋企嘅記錄咧，我都覺得好好嘅。如果屋企係有小朋友或者毛孩咁啦，應該係最明白啦。好似我隻狗咁樣啦，通常一拎起個電話或者大相機咧，佢就會擰埋一邊㗎啦。咁但係我用 Go Ultra 拍 Juno 咧，佢係完全唔發覺嘅，亦都可以解放雙手咁同佢哋玩啦。咁就拍到一啲有趣嘅角度。咁呢個咧係用大機我唔會拍到嘅畫面嚟。功能方面咧，佢升級到 4K 60啦，畫質咧係比上一代 Go 3係肉眼可見嘅大提升啦。而且咧佢仲有一個人像模式啊，所以拍個樣嘅時候咧，個氣色就特別好，面色特別靚啦。講咗咁多例子，最後幫大家做個總結，3部機應該點樣去抉擇？如果你想揾一部平時主力拍旅行、美食、日夜風景、有靚畫面、操作簡單嘅，就最推介你揀 Ace Pro 2啦。
而如果你係經常一個人去旅行，想拍到自己嘅同時又有大範圍嘅環境畫面呢，咁 X5就係最值得入手啦。揸住佢就好似有另外一個人幫你揸機一樣啊，亦都好啱中意戶外運動嘅朋友，尤其是中意滑雪啦、爬山、潛水呢啲好多靚風景，唔想錯過周圍環境嘅角度，可以拍咗先，一齊享受嗰一刻嘅風景，之後翻屋企先慢慢剪輯，呢個就真係好方便啦。想拍日常生活，屋企有小朋友或者寵物咧，中意一啲得意角度畫面啊，GO Ultra 就真係最方便啦。佢好細部，好低調，拍到好多普通相機咧都拍唔到嘅自然生活畫面。最後提下大家，而家係進行緊呢個6月年中優惠，優惠去到18號，全場最高可以減880蚊啊！咁詳情咧可以睇呢度，咁記得用我片下邊嘅連結去購買，可以支持我哋頻道嘅少少收益。咁下條嘅旅行片、美食片，再見大家啦！